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筆姐姐頻道啦，歡迎各位入嚟收睇先。首先又要同大家鄭重聲明先，我筆姐姐絕對唔鳩會搞啲乜嘢中港分化，從來都係以事論事嘅啫，所以各位千祈唔好對我有咩陰謀論㗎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同大家傾一下，我前幾日響網上睇到嘅一條片先，條片見到嘅係地鐵車廂裡面出現咗一個空置座位嘅，於是乎見到有兩個粗撚住普通話，大約30出頭嘅女人一齊坐落呢個車廂空置座位之上，睇見佢兩個化妝化到成隻鬼咁嘅閪款，又真係幾鳩得人驚㗎喎，而且啲衣着俾人嘅感覺係一種企街不孤味道添。佢哋兩個身材唔鳩算瘦喎，咁一個座位點能夠容納佢哋兩個人嘅屎忽呢？夾硬咁坐落去，根本係完全逼唔落嘅。最撚慘就係有位坐喺佢哋隔離嘅小朋友，俾佢哋逼撚到唞唔到氣添。兩條不孤臭閪，就好似視若無睹，完全唔閪理喎。之後坐響隔離另一邊嘅小朋友媽咪，睇撚到咁嘅情況，心諗兩條臭閪搞乜柒啊！即刻就同小朋友調轉座位，逼撚返佢哋。跟住睇到兩條臭閪即刻發爛渣，大聲講啲單單打打嘅說話，仲話自己係細路女添，屌柒人哋恰鳩佢哋喎。可能呢兩條臭閪惡起上嚟個樣好撚得人驚，更加嚇到個小朋友大喊起上嚟。小朋友嘅媽咪當時更加谷撚氣，就攞起電話拍低兩條臭閪嘅樣同行為。點鳩知佢兩個毫無懼怕嘅感覺，仲對住鏡頭大聲疾呼咁話：我哋係咁撚樣㗎啦，拍我哋片擺上網仲好啊，等多啲人識我哋紅閪咗，到時仲多生意做啊。之後條片就完咗啦。好啦，睇撚完呢條片之後，我筆姐姐就有兩個好大疑問嘅。首先第一個疑問就係，佢兩個話自己仲係細路女喎。唔係啩？我諗講出嚟都冇正常人會信啦。睇見佢兩個嘅閪款，似撚捉啲企街不孤大媽喎。跟住第二個疑問嘅係，佢哋兩個閪樣咁肉酸，兩嚿水都未必值啦。分分鐘睇到佢哋嘅閪樣更加唔撚會幫襯添，兩嚿水都可以慳返喎。好啦，我筆姐姐嘅疑問你哋又認唔認同呢？睇完片覺得啱聽啱睇嘅，記撚住俾返個 like 我喎，最好就係多啲留言支持一下我添，肯訂閱我頻道嘅網友，我筆姐姐更加要講聲多謝先。好啦，筆姐姐要講拜拜咯，最後送個 goodbye kiss 俾大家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